你係高手嘅，喺度同我分享下你點樣整豆腐花。如果鍾意睇呢啲煮食分享嘅話，請留言、讚好同埋 subscribe 啊！澳洲欣欣媽咪，Matilda and Mama。Hello，大家好啊！今日咧，我想試下整呢個豆腐花，因為我咧就真係好鍾意食豆腐花嘅。咁但係下下要出去買嚟食咧，或者係飲茶嗰陣時先有得食咧，我又覺得好似唔係好方便。咁咁啱咧，喺雜貨鋪咧就見到有盒呢個粉啊，日式呢個豆腐嘅 mix 啦，咁啊買嚟試下啦，睇下成唔成功先。因為我知呢一個牌子呢個豆腐嘅 mix 咧係好多人用嘅。嗱，我已經落咗粉落個煲度啦。咁跟住咧就落水啦，同埋開火啦。咁同埋咧要不停咁攪嘅。咁個水咧我已經量好咗噶啦，係1.2嘅 L。好，跟住開火先。跟住就攪啊攪，攪啊攪，攪勻佢啦。死啦！有冇講攪幾耐嘅咧？睇下先，一時冇睇到要攪幾耐添。其實係咪啲水應該逐次落會好啲咧？攪，大火攪。滾起咧就煮3至4分鐘。OK。死啦，溶唔溶嘅咧？一粒粒咁喎。第一次整呢啲嘢係咪都係失敗多咧？真係。我諗呢一盒豆腐粉應該好多人用過啦，因為呢盒豆腐粉應該都好出名，有咗好耐㗎啦。只不過我咁啱咧，啱啱嗰個 weekend 咧去雜貨鋪買嘢見到啫，一樓都有得買，但係你估我唔到喎，真係我諗我唔係喺唐人雜貨鋪買到嘅喎，即係我唔係喺唐人埠咧嘅唐人雜貨鋪買到，你估我去邊度買到咧？竟然係去呢個卡士啊，最大嘅越南埠咧嘅雜貨鋪買嘢買到喎，而嗰間雜貨鋪咧唔係越南華僑開嘅雜貨鋪喎，仲要真係越南人開嘅雜貨鋪喎，有生果賣啦，有菜賣啦，跟住有啲雜貨賣咁樣嘅，即係乾貨啦，或者你可以當係，好大間㗎嗰間，喺嗰個 Council Car Park 對面。如果有去開呢個卡士咧，一定有經過嗰間鋪。咩名我又唔係好記得，唔知叫咩 Evergreen 啊定 Green 咩咁。正停車場一邊嘅入口咯，細街嗰邊啦，對面係嗰個 shopping 嗰個海鮮檔咯。好似好咗啲喎，冇頭先咁粒粒嘞喎。死啦！黐住個煲添。大家平時喺屋企鍾意煮咩甜品咧？或者整咩？有冇整蛋糕啊嗰啲咧？我煮甜品方面咧，或者整蛋糕咧比較弱啲，好怕整嘅都。以前咧都有整下焗下cupcake啊，焗下曲奇啊咁嘅。尤其是係以前咧，我個小朋友仲係返緊 childcare 啊 preschool 嘅時候啦，因為嗰啲時候咧好興咧會
焗下 cookie 啊，焗下 cupcake 啊，帶翻去一齊食啊，或者開 party 咁。咁但係而家咧，佢已經係上咗小學啦，咁就冇啦。同埋因為 COVID 之後咧，唔係咁興咧，即係唔係咁鼓勵大家帶嘢食翻去學校 share。咁變咗好似冇咗呢個需求之後咧，咁就冇整啦。同埋因為呢方面真係唔係我強項，直頭係弱項啊。咁所以冇需要就變咗唔會想整咯。咁好似而家咁呢個豆腐花都係因為我真係平時我係中意食豆腐花嘅人，仲要咁啱去買開嘢咧，係見到有盒咁靚嘅豆腐粉賣幾錢咧？唔記得咗，應該都係幾蚊嘅啫。幾蚊即係我諗可能3蚊或者4蚊澳幣，我都唔記得咗啦。一定唔係貴咯。如果賣得貴咧，我會買唔落手啦。同埋咧，就算話哎呀好啦，一次都俾買一次翻嚟食下啦，肯定記得佢幾錢咯。咁如果我真係冇乜印象幾錢啦買咗，咁所以我諗應該係大約3-4蚊澳幣到啦。唔知會唔會大家覺得貴翻，匯翻港紙都覺得好似好貴咁。但係因為我哋呢度咧紙幣咧，即係5蚊啊嘛，係咪先？點講咧？唔應該咁講，即係我哋呢度5蚊係真係好少錢嘅啫，就係5蚊買得杯咩咧？買到杯咖啡飲咯，都仲係咯。我驚遲啲連咖啡都買唔到啊！即係以前我去 Melbourne 讀書嘅時候咧。最平買杯咖啡咧，喺麥當勞係2蚊嘅啫，攞住個 coins 咧，高 coins 啦，咁咪已經買到杯咖啡飲啦。而家就唔得啦。而家如果你話攞住個高 coins 仲買到咖啡飲，可能你去 7-Eleven 啊，或者去油站咁咯。但係麥當勞都已經冇2蚊杯咖啡呢隻歌仔唱咗好耐啦。你睇下先，真係搞下真係得嘅喎，冇咁粒粒嘞喎。不過就我都覺得都係有啲粒粒狀嘅。我諗呢個豆腐花都唔會滑得去邊啦，咁多粒粒。唔知係咪要分開落慢慢攪個效果會好啲咧？有冇朋友用過呢盒豆腐粉嚟做豆腐花？可以分享下，你哋係咪唔會好似我咁樣咁粒粒咧整到？熱熱地添，其實今日好熱啊！今日咧又係會有35-36度啊！但其實3月咧而家應該係秋天嚟㗎，唔應該咁熱㗎。即係最高咧，我諗可能你話25度啊都 OK，即係正常咯，個 OK 意思。但係唔會話3月中咯，都仲35-36度咯。但係咧半夜同埋朝早咧，即係清晨嗰啲時間，呢度係凍嘅喎，得10幾度嘅啫喎，即係未必可能15-16度咁啦。即係一日個溫差咧，而家係20度咯。咁以前咧，早幾年咧個溫差去到10度啦，後尾12-13度、15度一日，我都覺得哇好誇張啦。但係而家真係，我諗一日個溫差20度，好似閒閒地咁咯。但係其實3月中啦，跟住本身應該係初秋嚟㗎啦，但係熱到好似夏天咁，真係我都覺得我今日好用啊！竟然開火煮呢個豆漿做豆腐花，因為其實根本近排咧熱到咧屋企唔想煮嘢食啦，成日出去食飯咯，唯有。但係出去食飯咧都要揾啲有冷氣嘅地方喎，你係想像唔到咧。我諗如果你唔係喺度生活啦，唔會喺啲埠仔度食嘢咧，你會唔想像唔到咧，嗰啲小店點可能咧喺35-36度嘅日子咧係唔開冷氣做生意咯。你咪以為冇生意喎，有嘅喎，有人入去食嘢嘅喎，都35-36度唔開冷氣，真係佩服。不過都明嘅，而家呢度真係其實個經濟真係唔係幾好，做生意好艱難。
但係你咁熱天唔開冷氣點食啊？真係我唔想喺屋企煮飯出嚟食嘢，都係因為想嘆冷氣啫。咁所以咧就變咗好多時咧出去食嘢咧無可避免啊，尤其是夏天咧會去咗啲級度食咯，因為級一定開冷氣啊嘛。咁但係好唔好食咧？真係一啲啲啦，未必係咯，唔知啱唔啱，有時咪麻麻地咁啦，但係又唔會好差嘅都。不過就咁當然咧冇小店咁平啦，即係唔會有平靚正嘢咯。除非去做 special 啦，有陣時做 special 咧都會，即係可能最平啦，我試過15蚊咧可以食個扒啦，仲送杯啤酒添。咁之前咧 Covid 嗰排咧，佢哋唔夠生意咧，做 special 都試過25蚊一個餐。喂！哇！好似滾起啦，啵啵啵啦，哇！要閂一閂火先。跟住咧應該滾起咗咧，睇下先。再煮要用細火煮3至4分鐘喎。好，咁我諗煮嘅時候應該都要一路搞啦，睇下先嚇。睇下仲有冇粒粒先，好似 OK 喎。慢慢又唔係好覺啲粒粒喎。繼續煮先。我諗大約煮多1分鐘到啦，都得㗎啦。如果真係成功嘅話，都幾簡單喎，係咪好過出去買咧？不過基本上我屋企得2個人會食豆腐花，唔知1日係肯定唔可以 KO 晒㗎啦。唔知2日得唔得咧？真係3日唔通？所以咧呢個咧其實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咧，點解我喺屋企咧唔焗蛋糕啊，唔整曲奇餅咯，整咗出嚟冇人食啊嘛。就算係有人食，食嗰1-2塊咯。但係我屋企人丁單薄啊，一人食得嗰2塊，或者食得一嚿仔蛋糕咁死啦，剩翻嗰啲點啊？咁如果我食晒咪變大肥婆，而家已經係肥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叫我掉咗佢咧，我又真係唔捨得咁嘥嘢咯。好熱啊！死啦！希望個電話唔會熱到爆炸。好，應該 OK 啦，差唔多啦。等我而家落埋個凝固劑，熄咗火先，熄火。跟住咧就落呢個凝固劑。整咗啲落個燈度先，好，跟住攞埋個碗過嚟先。說時遲那時快咧，已經攞咗個玻璃碗過嚟咧，將個煲嘅豆腐倒過去啦，嘅豆漿倒過去啦。因為冇人幫我揸機，我自己又冇 set up 個棚啊，有啲咧氣論盡啊。好啦，倒晒落去啦，一陣凝固咗再影畀大家睇啦。哇！你見唔見到我倒晒落個碗度嘅時候咧，佢已經即刻開始凝固緊啦。咁咧就係啦，倒咗入去個碗度之後咧，
咁佢就話咧冚好蓋，個指示係咁啊，等40至50分鐘咧就可以凝固噶啦。但係呢個時候千祈唔好用凍水，即係唔好直接擺佢落去雪櫃啦，或者用凍水嚟浸，要等佢凝固咗先。咁之後咧就會做到個豆腐花出嚟噶啦。咁啊，係啦，等40至50分鐘之後，再影畀大家睇下個效果係點啦。好啦，已經等咗40至50分鐘左右啦。咁睇到咧個豆腐花咧已經成咗形噶啦。雖然咧就好似點講咧，唔係個面唔係平滑咁啦。我第一次整，唔知點樣可以整到個面滑滑溜啦。但係見到咧係已經即係硬咗噶啦。應該睇下先啊，係啦，成嚿個見唔見？咁剝出嚟咧，剝到出嚟㗎，一塊塊㗎，一塊塊好似豆腐花咁剝到出嚟冇問題喎。睇下反翻轉係咪好樣啲先個底？咁樣咯，可能我攪嗰時攪得唔好啦，都係有啲粒粒，定係整到硬係覺得好似有啲蛋花嗰啲咁嘅感覺。好，雪凍咗之後再剝出嚟畀大家睇下啦。我諗雪凍咗凍食會好啲。而家雖然暖暖地咧係食得嘅，都可以試下嘅。做一個黑糖薑汁都 OK 嘅。不過今日呢度真係太熱啦，35、36度啊。下次先至做呢個黑糖薑汁啦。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多謝收睇，多謝收睇，記得訂閱、讚好、留言啊！留言啦。Thank you for watching. Make sure you like and subscribe and comment down below and share. 拜拜。